哇！今日真係相當之好天啊嚇！呢個完美嘅天色咧，相信都令到大家心情更加靚靚啦嚇，可以更加落力咁幫球隊打氣啦。觀眾席嘅色彩同熱度一眼睇晒，展現咗佢哋對足球嘅熱情。比賽已經開始，賓福特對托定咸。過咗半季，兩隊咧又一次碰頭啦。Keyman， 你覺得今日邊個球員係星中之星咁啊？雲迪穩呢，可以話係喺龍門前面嘅一個大難關啊！身高就6尺4寸，仲有速度添啊！你話要過佢係咪好難呢？踢後衞咧就未必好搶眼啊，但係確實係好重要嘅。交過去側翼嗰邊，佢哋係得到個界外球機會，成功過到人啦！新道東拿利嘗試追翻個波翻嚟，呢一下橫傳咧同佢想象中係差咗些少嘅。李察利臣，結果無功而還啦。揾到空位，傳個波俾佢，洛里斯救得靚啊！解圍啊！孫興文攞到波咯，托定咸唔好話要入波啦，連射門都未試過。馬菲亞，喂，把握機會啊！哇，真係話入就入啊嚇！今場波第一個嘅突破，對手都好似擺明俾你射咁啦，咁你梗係攻擊不如從命啦。呢個入球固然係配合好好啦，不過亦都因為對手嘅後防錯漏百出啊，反應太慢咯。今場波第一個入球，對手啊，梗係唔會咁容易瞓低啦。而家需要更加專注啊！托定咸出師不利啦，而家開始俾到波㗎啦，睇下可唔可以重新開始啦。為腳直線先，夠晒警覺性啊！沙維斯蒙斯啊，睇唔睇到有隊友咧嚇？踢得好，沙維斯蒙斯，仲未有人攞到個波啊！賓福特睇嚟係準備踢反擊戰術喎，但係佢哋點排陣都經已好明顯啦。係一隊好有耐性嘅球隊啊！反擊啦，堅尼博達，哇！呢啲就叫 power 啦。古達斯揾人走位，李察利臣，頭先真係牙煙啊！呢球波啊，認真麻麻啦。去到最後嘅傳球為止都仲 OK 嘅，就係最後呢腳唔夠力，夠晒警覺。佢嘅表情咧，經已交代晒一切啦。嗱，個波啊俾得麻麻地啊，但係其實咧個做法咧個心思係幾好嘅，應該仲有下次嘅。托定咸都有個難題㗎，到底係而家應該搏一搏啊，定係等半場之後先重整旗鼓咧？當高偉達下，傳得到咧？呢個波點追啊？孫興文 There will be 1 minute added 一 time. 腳傳入去，傳波睇嚟係預錯咗喎。嚟到半場時間，競爭啊而家好激烈啦，不過咧就未出現決定性嘅一刻啊。托定咸喺半場就落後緊啊！嗱，狀況係點咧？我諗唔使我講，大家都睇到㗎啦。不過咧，如果你有心嘅話，都仲可以扭轉戰局，加快啲嘅節奏啦。不過唔好諗咁複雜㗎啦。
總之目的就係爭取一個入球，大膽啲。上半場嚟到呢度，等下半場咧再分勝負啦。開始啦！托定咸嘅主力球員有必要交功課啦喂，有時候睇佢哋啦，好似唔知嚟做乜嘢咁啊！比蘇馬試下傳啦，馬菲亞斯贊臣，當高韋達哈，比蘇馬嗱瞄準防線嘅後方啊！嗱，睇到啦，睇到有李察利神人啦，，李察利神啊，攞到波啦，個波甩咗出嚟，基尼靴清走咗個波路，後防今次成功，不過都唔可以叫得做無驚無險噃。睇俾唔俾到個靚波先。啲咩啊？講下你嘅睇法咧。托定咸至少都要追平比數啊，係時候睇得大膽啲啦喂！比蘇馬幾靚啊！呢一球，大力一腳 ban 埋去啊！追波啦喂！第一時間解圍啊！ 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9. Coming on to replace him is number 47. Substitution. 維達利詹尼特清走個波，呢個高波唔係好到位喎。托定咸呢個諗法就啱啦，啊，今次佢哋嘅進攻咧有啲新鮮感啦。咁就有嘢睇啦。呢球射門啦，個波甩咗出嚟啦。哇！救得都好牙煙下喎。托定咸應該考慮緊幾時要換人啊？當高韋達哈係咪俾佢製造到空間呢？啊，組織得好好啊，睇下有冇成果先。咁大壓力都解到圍。嗱，班後防冇乜壓力啦，所以可以壓前。射啦！呢球入啦，仲未定輸贏㗎。有姿勢又有實際，托定咸真係非常之善於反擊嘅，用咗嗰幾秒時間已經反手為攻入埋波啦。 After 81 minutes is number 15. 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19. 係時候要換下人㗎啦。 Coming on 托 the 定咸 field. 追翻個比數啦。 呢個入波咧，心理上攞翻啲優勢啦。不過咧，佢哋仲需要入多一球先可以贏嘅。比賽難分難解，勝負可能只係一瞬間嘅啫。球迷都係咁嗌啊，想兩隊快啲爭取入波啊！夠鐘啦，夠鐘啦，就快，會唔會有估你唔到嘅結局咧？長傳，但係唔夠準， There will be 3 minutes added 傳俾隊 time. 友，差咗少少力量啫。好波啊！呢個反攻果然夠快喎！維達利詹尼特，呢個波有機會啦！查
差啲就入到㗎啦，但係比賽咧已經完啦。雖然呢場波啊分唔到勝負啊，但係都係一場令人幾滿意嘅賽事嚟嘅。Keyman 波啊睇完啦嚇，成場波你有冇咩意見咁啊？托定咸踢得算 OK 㗎啦，亦都有幾次機會造成威脅，可以再接再厲嘅。希望佢哋可以提升下鋭氣，對之後嘅比賽都有幫助啦。我都幾同意呢種講法。時間差唔多啦，多謝晒 Keyman 今日嚟陪我哋睇波啊！哇，咁快完㗎啦咩？